大家好，我係 Toby 啊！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咗特別嘅嘉賓咧，同我哋一齊嚟土瓜灣食好嘢咯。佢係邊個咧？ Hello，係啦，佢就係網紅西多士啦。咁佢全網咧有成60幾萬粉絲嘅喎。我小學咧已經睇你㗎啦。多謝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試呢個4點金咧，係融合咗呢個香港特色咧同埋潮州風味一齊做一個創新嘅菜式喎。幫我哋睇下今日有咩食。我哋今日唔減肥，大家跟我嚟 ，Let's go！ 咦，不如我哋先試下啲頭盤先啦。好啊。咁我哋咧呢一道菜咧就係黃酒鵝肝喎。佢鵝肝咧都係用咗潮州嘅鵝，咁但係個做法就同我哋平時唔一樣啦。佢浸咗呢個20年嘅黃酒，咁所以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你 feel 到個酒香咧係好香，滲滿晒成個口腔嘅。咁而呢一種黃酒浸嘅做法咧，比起滷水鵝肝咧，我覺得係會稍為令到嗰個口感會更加清爽一啲嘅，冇咁油膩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呢個家鄉凍九節蝦啦。好爽脆喎呢個蝦，同埋佢本身就好鮮甜。先試下呢個芝麻餅先，我覺得作為頭盤真係幾好，因為有少少香脆啊。咁啲顧客咧相對上一開始食咧，唔覺得好 heavy。其實食呢一個芝麻餅咧，令我聯想起潮州菜入面嘅木米果，因為入面咧都係一啲韭菜、連肉碎同埋胡椒整成嘅餡料嚟嘅。咁但係佢比起木米果更加好嘅地方就係咧，佢用上春卷皮啊，食起上嚟咧就冇咁滯，係啦，會相對輕盈一啲，而且係更加香脆一啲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蠔仔卷啦，試下先。哇，好脆啊！食落去咧唔會話食蠔仔餅咁油膩，因為你知蠔仔餅本身都用咗好多油炸啦。呢一個係相對上會覺得佢清淡啲，同埋佢就最主要都係食翻蠔仔本身嗰個鮮味咯。你蠔落嘅話就可能會有其他配料喺度，會稍微搶過咗嗰陣味。跟住咧就嚟到呢個龍江豬手啦。咁佢做法咧唔會話煮到佢非常鬆軟，而係佢將個皮咧有少咬口嘅，令到你知道嗰個皮咧其實都好有彈性，好 Q 彈。呢龍江豬腳通常都係會用前腿嘅，呢一道咧就係用上後腿，相對而言會比較瘦一啲，咁所以咧食起上嚟嗰個罪惡感咧又冇咁強烈。我今日咧就唔請你飲功夫茶，不過請你飲功夫湯。呢個湯咧裏邊就有啲花膠啦，同埋有啲螺頭嘅。我飲杯先。好。飲杯。隻爹。好鮮甜啊個湯，同埋我覺得佢咁樣煲咧細壺咧，就唔會話個份量會遇到好多啊，或者咁樣火候上咧控制得比較好啲。同埋有啲人唔中意食湯渣啊嘛，你咁樣倒出嚟嘅話就唔使成日隔渣隔得咁辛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試下呢個頭抽倉魚卷啦。其實呢個倉魚卷咧就唔係淨係得倉魚嘅，其實咧佢後來咧加入咗啲墨魚膠一齊咁打啦，咁然後再用頭抽去煎香佢。湯魚本身係比較腍噶嘛，但係佢同個墨魚打成膠之後，你仍然都係食到嗰種彈牙嘅質感啊！哇！之餘你仍然兩種唔同嘅味道嘅食材都可以好和諧咁樣共存。好啦，跟住嚟到一道我比較期待嘅菜式啦。咁呢個就係薑米雞。其實佢有啲似炸子雞嘅皮啊，係好脆嘅睇落去。等我試下先，口感好得意。呢一個皮咧咬落係脆脆嘅，咁裏邊啲飯咧係腍腍。咁我感覺上咧兩種個分別咧或者個對比度好大。依家啲餐廳仲會花咁多精神去煮呢一啲咁多手工嘅菜式，亦都老實講，依家即係。尤其是近期好多買咩預製菜風煲咁樣，係啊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好難得。咁呢道菜咧就係 XO 醬啫啫椰菜花啦。咁呢個椰菜花咧本身就平平無奇啦，但係加入咗呢個 XO 醬咧，用啫啫形式去整咧，因為佢本身 XO 醬裏邊有啲乾瑤柱啊、蝦米啊同埋火腿啦，更加香口。同埋咧咁樣食落去咧，真係食指大動。同埋啫啫嘅做法亦都令到佢更加有鑊氣啦。咁個層次感亦都會豐富。冇錯。不如你都簡單下評價下今日嘅餐廳啦。今日嚟到呢一間餐廳咧，我發現都好有驚喜喎。因為我發現好多潮州師傅嚟到香港之後啦，都會融合咧唔同地方嘅菜式去創作出咧好有香港特色嘅潮州菜嘅。咁就連我呢一個經常食潮州菜嘅人咧，都係覺得好有驚喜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，記得留言俾 like 同埋 share 喎。如果有更加好玩好食嘅嘢咧，記得留言話我知。
我哋下一集繼續，今日唔減肥，大家跟我嚟，我哋一齊同觀眾講拜拜啊！拜拜拜。